你哋有冇睇過嗰套韓劇叫《德魯納酒店 Hotel Del Luna》？呢部咧由 IU 同埋女真狗主演嘅咧。如果你哋韓劇迷咧，應該一早就睇過噶啦。我知道咧，即係我個人咧比較落後嘅。呢部戲咧大概6-7年之前咧已經播噶啦。咁不過我真係咧最近咧先至有時間去完成呢個電影，呢個電視劇。Hello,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。我係 Carrie Light，我係一個專業嘅通靈師同埋靈性導師。咁我平時咧就好少睇韓劇㗎，即係細個咧就反而睇得多啲啦。因為講真啦，一旦你開始咗個韓劇咧，你就要黐住個電視機前面咧，唔瞓唔食咧，就一直要煲劇追劇啦，直至到成套劇集完咗為止啦。咁但係最近咧我就搬屋咧，搬到成個人散晒咧，即係連冥想打坐嘅時間咧，同埋個能量都冇啊！咁有幾日咧係直頭就攤咗喺張梳化度咧，就淨係喺度可以睇電視。咁終於咧，我就咧即係將我好想睇好耐呢套 Hotel Del Luna 咧，就終於睇咗啦。咁如果你哋睇過呢部電視劇咧，你哋都記得咧，IU 咧喺入邊係飾演個好堅強同埋好可憐一個角色㗎。咁佢經營嗰個酒店啦，咁入邊咧嗰啲就邀請嗰啲靈魂咧喺嗰度暫住嘅，就佢哋 cross 之前即係渡過之前咧就係休息嘅地方嚟嘅。咁喺個劇集裏邊咧，渡過即係 crossover 嘅意思咧，就係走過嗰條橋啦。咁一走過咧，你就會唔記得晒所有嘢噶啦，啲愛啊、痛苦啊，咁走過咧，你就會消失咗咧，再唔可以翻嚟我哋呢個人間咧去探望親戚啊，或者去揾人噶啦。咁呢個劇情咧其實係好唯美嘅，同時咧都係好心噏嘅。特別咧個結局嗰陣咧，當張滿月咧即係一定要放手離開啦。咁個劇集就暗示咧，一旦過咗個隧道咧，就係永遠告別噶啦。嗰種咧即係成世都唔可以再翻嚟啦，唔知幾時先有機會再遇啦，唔知邊一世嘅噃。即係真係要較啱嗰個時機巧合啊，嗰一世先可以再遇咧。咁其實咧，即係如果咧我哋真係咁樣咧，都幾可悲，好無奈啊！嗬。咁我就想同大家探討下咧，其實靈魂世界係咪真係咁樣？係咪渡過咗嘅意思，即係靈魂永遠消失咧？其實咧，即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我諗呢個世界咧就冇我哋呢啲通靈師啦，亦都冇咁多人咧可以親身經歷咧，就自己親人過身之後咧翻嚟探佢哋嘅故事啦。咁電視劇一定要寫得好悲慘先好睇噶嘛。咁但係咧，有咁多代嘅通靈師，同埋而家咁多科學家同埋量子學家咧，搜集翻嚟嘅證據同埋資料咧，都證實俾我哋睇，即係同埋我自己都有一個通靈師嘅經驗啦。咁就話俾大家聽咧，個現實咧，靈魂層面咧嘅渡過咧，並唔係咧就會永遠消失嘅，而係得到更大嘅自由度。咁靈魂咧離開咗實體之後咧，會提升到一個更高嘅頻率啦，變咗一個更輕盈、更自由自在嘅狀態。再唔會受到時間啊、空間啊或者肉體嘅限制，更加可以自由咁出入咧幾個唔同嘅維度嘅。佢哋係唔會唔記得以前嘅嘢，係只會進化咗。咁我咧做咗咁多年咧通靈嘅工作啦，同埋咧靈魂出竅嘅經驗咧，累積咗好多證據咧。咁我有好多個案，好多我客人嘅至親咧，咁即係早10幾年前或者幾十年前就已經即係離開咗噶啦。咁但係佢哋之間嘅 connection 咧係冇消失過噶。咁我講個例子俾大家聽啊。咁我有一位女士咧，佢嘅先生咧已經離開咗咧40幾年啦。但係到今時今日咧，佢每逢嗰啲過年過節啊、嗰啲 anniversaries 啊、嗰啲 birthdays 啊，咁佢先生個靈魂咧都一定會翻嚟揾佢，一定會攬住佢瞓覺噶。咁直至到第二朝早噶。咁嗰啲特別日子，佢個先生係從來冇缺席過噶。咁係犀利到咧，即係佢一定要嚟咧同我 reconfirm 噶。咁所以渡過咧並唔代表咧係消失，只係靈魂咧進階到一個更高嘅狀態。咁佢哋仍然係愛我哋，同埋會同我哋一個好緊嘅一個 bond 啦，同埋會有一個好強嘅意識咧係仍然存在嘅。就唔係好似德魯納酒店入邊嗰道橋咁啦，一過咗就一去不返啦。咁喺靈魂嘅世界裏邊咧 ，crossover 咧就好似一個畢業典禮咁樣，靈魂咧會向前邁進，但係仍然可以翻嚟探望我哋啦，甚至乎繼續去愛我哋啦。咁睇完呢套電視劇之後咧，令到我感觸啦。咁再一次令到我意識到咧，原來好多人以為咧死咗就等於結束，等於結束咗啦。咁其實就唔係結束，只係一個轉變，只係一個畢業。靈魂咧係能量嚟嘅，能量係不死不滅噶嘛。咁而且咧係適當嘅時候係會擴張嘅。
咁會繼續去生存啦，繼續去愛啦，繼續去學嘢，繼續成長嘅，只係換咗一個方式。咁如果你哋咧失去咗某個親人或者至親嘅話咧，以為佢哋永遠唔喺度，永遠離開咗啦。咁希望你哋相信咧，佢哋仍然都喺度，只係邁向一個更光芒嘅光。咁你哋一定要去 open your heart 同埋 open your mind， 咁就能夠感受得到佢哋啦。咁到最後咧，我要聲明一下咧，我唔係特登想 spoil 呢套Hotel Del Luna 呢套電視劇啦，因為我自己真係好中意啦，睇完亦都真係只係想俾翻啲自己嘅感覺大家啦，即係想分享下我嘅感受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即係我呢條片咧，中意我講多啲關於電視劇或者電影嘅題材咧，咁記得留 comment，咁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咁希望下次再見啦。Thank you and take care。拜拜。